Hello，大家好，我係 Lauren 羅妍瑾，歡迎大家嚟到音樂人訪談節目嘅第五輯。我哋今日好高興邀請到 Angel 同我哋分享下音樂治療嘅工作內容，同埋點樣成為一位音樂治療師。我哋好高興可以今日邀請到 Angel 啦，係啦，我哋都不如先請 Angel 同我哋介紹下音樂治療係乜嘢先啦。好啊，多謝 Lauren 今次邀請我嚟做呢個訪問啦。我個名叫 Angel 啦，咁我係美國加拿大註冊音樂治療師啦，亦都係初生嬰兒深切治療部嘅註冊音樂治療師啦。咁全香港係得我一個人有呢一個咁嘅 credential 嘅啫。我香港中文大學音樂系讀完undergraduate 之後咧，就去咗美國 Western Michigan University 度讀我嘅 master degree 嘅。咁我 master degree 讀咗 music therapy 之後咧，就喺美國做咗好幾年嘢啦，跟住之後就翻嚟香港創立香港創意藝術治療中心嘅。咁頭先 Lauren 咧第一個問題問咧就係問緊音樂治療係乜嘢嘅。咁我諗如果係即係書本上面嘅解釋咧，我就唔多講啦，因為其實真係好多方法都可以揾到。咁我不如好簡單咁樣用即係比較口語啲嘅方式去介紹俾大家聽緊音樂治療係咩啦。咁音樂治療其實就係用音樂作為一個工具啦，去幫一啲嚟揾我哋去幫手嘅人，我哋叫受助者啦，去達到一啲個人化嘅治療目標啦。咁我哋講緊個人化嘅治療目標係咩咧？可能係一啲社交上面啦，可能係身心靈嘅提升佢哋嘅能力啦，可能係一啲專注力啦、投入度啦，可能係參與度啦，可能係情緒上面嘅提升啦，可能係保持維持佢哋嘅能力啦。咁都睇翻每個人佢嚟揾我哋嘅時候，其實佢哋需要啲咩嘢嘅。咁可能我哋頭先聽嘅就係用音樂作為工具啦，咁同我哋平時認識嘅音樂咧，其實真係有好多係唔同嘅分別。因為平時我哋喺社會裏邊 understand 我哋明白嘅音樂咧，就係作為一個藝術啦，我哋去明白去音樂去欣賞藝術啦。咁但係喺音樂治療裏邊咧，其實音樂係作為一種工具嘅意思，即係話我哋透過音樂裏邊好多唔同嘅元素，例如可能係速度啦，可能係拍子啦，可能係高低音啦，可能係好多唔同嘅，譬如係歌詞啦，其他裏邊。好多裏邊音樂裏邊好多唔同嘅元素，希望作為工具去幫助嚟揾我哋嘅受助者，去提升佢哋嘅身心靈健康，而達到可以令到佢哋有個人成長啦，可能令到佢哋有提升佢哋生活質素咁樣嘅。多謝你好詳細嘅解答。係啊，我哋之前都傾過啦，就我都覺得音樂治療師係點講咧，係即係佢一天係好豐富多彩，有好多可能性。咁不如都請 Angel 同大家分享下。具體音樂治療師係會從事啲咩工作啊？有啲咩活動啊？其實都真係講得冇錯㗎。音樂治療師咧，其實即係工作嘅範疇好闊啦。即係真係要我喺好短時間之內講，其實音樂治療師係做啲咩咧？即係好困難嘅一件事嚟嘅，其實係。咁我哋講下，不如我哋會 serve 啲乜嘢人啦？咁頭先都講過話，其實我哋音樂治療師咧，其實係根據受助者嚟啦，見我哋睇佢需要個咩咧，而幫佢嚟訂立一啲個人化嘅治療目標嘅。咁個人化治療目標其實指係咩咧？每個人喺佢嘅生命裏邊，其實喺唔同嘅年紀啦，喺人嘅生命裏邊，其實佢嘅需要都唔一樣。咁所以咧，我哋冇話即係one size fits all 呢樣嘢，即係真係冇嘅。冇話一件衫咧，佢由3歲到80歲都要着翻同一個 size，就真係冇呢一樣嘢嘅。咁我哋可能講下，譬如學前兒童啦，咁學前兒童可能佢哋講緊有啲可能，譬如學講嘢啦、學行路啦，又或者係社交上面學識點樣同人哋交朋友啦，嗰啲都係咧我哋音樂治療師會做嘅其中一啲嘢嚟嘅。咁我哋講緊可能譬如好細個嘅時候咧，已經有一啲斷症，可能係自閉症譜系嘅一啲tendency 啦，又或者係即係又未必係專注力可能未咁好啊，或者投入度比較差啲啊，社交能力比較弱一啲嘅時候，咁可能咧我哋治療師都會用音樂去幫手，去幫佢哋去投入一啲社交嘅生活啦，或者投入去一啲學校嘅生活裏邊啦。咁去到譬如講個中小學生啦，咁小學生其實都講緊點樣去投入一啲主流學校裏邊嘅生活啦。其實都同社交好有關係嘅，因為我哋知道其實喺學校裏邊點樣同其他同學仔一齊相處啦，又或者係去到一啲特殊學校裏邊點樣去令到某一啲學生可能佢需要係一啲非主流嘅方式裏邊學習嘅。咁可能譬如大家可能都會其實大家都有學過，譬如可能學 A 至 Z 啊，26個英文字母，其實都從學唱歌學翻嚟啊。或者有啲小朋友可能佢哋用唱歌嘅形式去學某一啲某一啲嘅知識咧，比較容易啲嘅記得嘅。咁呢啲可能即係好簡單嘅例子啦。咁你譬如我哋講緊中學生。
唔一定係特殊學校嘅，可能專業學校嘅，佢哋中學生，我哋成日都講話，中學生咧喺音樂裏面咧最能夠揾到自己，最能夠揾到自己嘅entity，最能夠揾到共鳴感，最能夠同輩之間可以揾到一啲我揾到自己嘅共存嘅地方。究竟我喺呢首歌裏邊，我同音樂裏邊嘅關係係咩嘢咧？尤其是當去到中一二三或者啱啱好似話真係成長，覺得自己好大個啦，但其實又唔係真係好大個，好似唔係身邊好似唔係好多人好明白我。其實歌詞又或者音樂裏面咧最能夠揾到自己。咁嗰個音樂裏面其實就係真係幫到佢去揾到佢成長嘅路應該點樣向前行。咁所以音樂喺呢個角色裏邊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咁作為治療師，當然啦，我哋就唔係淨係俾佢聽咁簡單，好多時候係從音樂，譬如係歌詞討論啦、歌詞創作啦，俾佢有啲機會咧去表達自己啦，喺一個安全同埋一個覺得佢哋喺安全啦，同埋喺信任嘅環境當中，令到佢哋可以覺得有一個安全環境可以表達到自己，唔係一個批判性嘅環境裏邊，而且係一個成功導向嘅一個治療嘅模式啦。我哋希望客人嚟到嘅時候咧，其實係可以覺得自己有成功地可以做到某一啲嘢嘅。因為好多時候咧，尤其是我哋講環社會啦，我哋好多時候學習咧都喺一個框架裏邊發生嘅。咁但係喺音樂裏邊咧，因為喺音樂治療裏邊咧，尤其是我哋係冇一個 definite 嘅啱或者錯，我哋希望 client 咧係以一個 explore 嘅形式啦，以一個希望佢多啲參與，而從參與當中學習好多唔同嘅嘢。咁所以其實佢冇一個definite 啱同錯嘅時候咧，佢哋會容易啲去學習，容易啲想去嘗試嘅時候咧，冇批判性嘅環境之下，佢哋會有多啲想嘗試嘅機會，亦都有多啲令到佢哋覺得有成功感。咁當我哋有成功感嘅時候，佢哋會想做多啲，想試多啲，自然佢哋嘅學習嗰個動機就會大好多。我哋講咗喺學校啦，去學校之後咧就出嚟做嘢啦。你講成年人啦，咁成年人咧通常尤其是啦，譬如我哋講緊即係其實大學生somehow都係即係準備要出嚟做嘢啦，又或者係出嚟做嘢啱啱做嘢，可能咧都前路比較即係唔係好知自己其實做啲咩啦，又或者係出到嚟可能佢好大壓力啊咁樣樣。咁音樂可能係一個調劑自己嘅方式啦。另外就係幫喺音樂喺玩音樂過程當中，可能譬如即興音樂啦、創作啦、寫作啦嘅過程當中咧，可以幫佢哋揾到一啲自己嘅前路啦。又或者係可能做咗一排嘢可能壓力好大啊，或者我唔係好知道應該繼續點樣向前行喎咁。咁音樂亦都俾咗個空間，佢哋可能唞一啖氣啦，再重新出發啦，去望下其實自己其實真係想點樣，喺當中揾到啲個人成長啦、自我醒覺嘅一啲地方。去到最尾啦，人生可能去到退休又或者將近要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其實都希望咧用音樂去保持翻一個人佢既有嘅能力啦，可能係社交啦，可能係一啲肢體上面嘅能力啦，令到佢哋有維持佢哋嘅生活質素，令到佢哋希望有尊嚴咁離開呢個世界嘅。咁當然啦，我哋成日都話其實呢個頭先我講嘅係一個 lifespan 啦，即係一個小朋友去到長者個 lifespan 啦。咁但係工作上面嘅話，除咗係音樂治療師係對住一個 lifespan 之外，其實都有唔同嘅地方。頭先我都提及過嘅，可能喺學校裏邊啦，可能喺即係家人會自己嚟揾我哋啦，可能會係一啲老人院啦。咁另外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地方咧，係喺醫院裏邊我都會工作嘅。雖然香港冇一個 full time 嘅音樂治療師係喺醫院裏邊工作，咁但係其實喺我覺得好多嘅。咁我哋講醫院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因為由細到大，其實你任何一個人其實有需要就會去到醫院裏邊。咁所以咧，其實醫院咧都會我哋見到好多唔同嘅人嘅需要，可能一啲 short term 嘅啦，即係可能係一啲 inpatient 啦，又或者係 outpatient 嘅啦，即係 long term short term 我哋其實都有見到啦。咁我哋見到嘅人其實佢需要亦都好唔一樣。咁所以其實我哋嘅工作咧真係好闊嘅，即係我哋我哋可以做嘅嘢好多。聽落去我覺得係音樂治療師係一個充滿挑戰，但係又好有意義嘅一個工作。係好有挑戰性嘅。係冇錯。咁我自己咧其實都有，因為我自己都有教琴啦。咁我都有個學生，其實佢依家係中六啦。咁佢都唔止一個，佢都對音樂治療呢方面係好有感興趣嘅。咁就都想請教下 Angel 啦。咁如果喺香港一個中學生或者係大學生啦，咁佢想從事呢一個行業，咁佢有啲咩可以做？點樣去 get started 咧？哇！呢個係一個好深奧嘅問題因為其實要成為一個音樂治療師咧，咁我講少少一啲 background information 先啦。作為一個音樂治療師咧，係一定要讀一個音樂治療嘅學位嘅，即係唔係話我哋就咁睇幾本書讀下心理學掂下啲人咁就係可以成為音樂治療師嘅。我哋一定要讀一個學士或者以上嘅音樂治療學位嘅。而家喺香港咧，
活躍嘅音樂治療師，即係註冊音樂治療師咧，喺英美澳加度讀書，或者係佢哋嘅學位，即係頒授嘅學位，認可嘅學校啦，頒授嘅學位而註冊嘅音樂治療師。咁我頭先咧都 keep 住有講過註冊呢兩個字嘅，咁所以唔係就咁讀咗就得嘅，即係又唔係就係話讀咗個學位咁就可以成為音樂治療師啦咁。咁學位其實亦都包含咗有實習嘅時數嘅，咁每一個國家咧要求嘅實習時數亦都唔一樣。咁做咗實習時數之後咧，就會根據翻嗰個國家嘅要求去做註冊嘅。咁有啲國家係需要考試，有啲國家係唔需要考試嘅。咁但係姑勿論需唔需要考試都好啦，其實都有一個既定嘅機制係需要去做註冊嘅。因為註冊咧係我哋註冊咗之後咧，其實都係有一啲既定嘅標準啦、既定嘅準則啦，係需要遵守。譬如就好似我哋做醫護界有一啲既定嘅，我哋講 ethics 啦，我哋有啲 code of ethics 啦，我哋有一啲 standards 啦，係需要去遵守。因為我哋都始終係對人嘅工作啦，而且係即係 take care 人哋嘅 well-being 啦。咁所以我哋係需要成為註冊音樂治療師，我哋先至somehow可以出去做一啲同音樂治療有關嘅工作。咁頭先 Lauren 都有問啦，如果一個Form 6嘅學生，又或者係一個大學生咁樣，咁佢哋如果想做音樂治療師，咁前路點樣行咧？咁其實作為一個 Form 6嘅學生咧，其實都有啲同一個大學生畢業咧就有唔同嘅。咁呢個 Form 6啊，我已經係好 set in stone，我好想做音樂治療師啦。如果我做唔到音樂治療師，我生不死嘅咁。咁咧就可能有幾個方法嘅，因為而家咧美國同埋加拿大咧都係有 undergraduate 嘅 music therapy 讀嘅。咁佢哋可以選擇就係過去嗰邊就讀 undergraduate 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其實咧都唔係太清楚係咪即係我對呢行有興趣啫。咁但係我唔係太清楚我係咪真係可以可以承受到呢個壓力嘅喎。因為頭先都講過其實都有好多嘢要讀嘅喎，有好多嘢需要即係要有機會去面對。咁可能你喺香港想讀咗一個 degree 先嘅，咁可能你會想讀一個音樂嘅 degree 啦，可能想讀一啲 humanities 嘅 degree 啦，譬如一個 psychology degree 啦咁可能讀完一個 degree 即係讀大學畢業啦。咁我哋講大學畢業之後，咁可能咧就可以選擇嘅會係英美澳加嘅音樂治療嘅 master degree 啦，跟住之後讀完之後再註冊，跟住之後就成為音樂治療師。咁樣咯，咁所以都其實有唔同嘅 option 嘅。咁當然啦，年中都好多人問我噶啦。咁如果我咧就而家讀緊音樂治療，音樂係喎，咁我哋想音樂治療師喎，咁有啲咩需要準備咧？咁我其實讀緊書嘅時候有啲咩可以準備咧？咁通常我都會提大家噶啦。讀下啲 psychology 嘅嘢啦，因為音樂治療咧其實好多嘅 model 咧都係 psychology 借翻嚟嘅，即係我哋講緊係 psychology 嘅 model 再加音樂落去。咁所以讀咗 psychology 咧就一定冇死噶啦，因為你都其實係接觸緊人啊嘛，即係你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其實同 psychology 就真係好 closely related。呢個係第一啦。咁另外就係我哋成日都提，我亦都見到好多治療師其實都成日講嘅就係究竟 musically 我哋能唔能夠好 functionally 去用到音樂咧？因為頭先都講過啦，我哋唔係做一個 performer，即係你彈到一首 concerto 其實係冇意思嘅，反而係你點樣樣去利用音樂作為一個工具喺你個 session 裏邊用音樂去幫到人哋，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咁所以你能唔能夠 functionally 可唔可以自彈自唱啊？你能唔能夠唱歌同埋你彈嗰個 key 係同一個 key 啊？呢啲反而真係 functional 嘅嘢啦。咁你能唔能夠做到呢一樣嘢咧？咁我哋通常都鼓勵就係話可能譬如學下吉他啊，學下 ukulele 啊，即係一啲可以真係幫你伴到奏嘅。咁唔係話你吹 trumpet 唔得，咁但係即係 somehow 你做到一啲即係嗰啲嘢嘅，你可以彈琴自彈自唱嗰啲都 OK 嘅。咁可能嗰啲都可以幫到手。咁另外就真係做下啲義工啦。因為頭先都講過啦，你接觸嗰啲人咧，未必係你身邊會接觸到嘅人嚟嘅。咁如果你真係有興趣想了解多啲呢啲咁樣，譬如可能係長者有認知障礙嘅人啦，又或者係可能小朋友過度活躍症啊、自閉症啊，又或者係社交有障礙嘅人啦，咁可能你平時身邊真係唔係點接觸呢啲人嘅。咁可能你去做下義工嘅時候咧，你睇下可唔可以真係了解到呢班人嘅需要，你能唔能夠 tolerate 到同呢班人一齊相處嘅時候佢哋可能會反應慢啲啊，佢哋可能外邊人會覺得佢哋蠢啲啊，咁你唔能夠接觸到，即係你唔能夠可以同佢哋一齊相處到呢啲咁嘅空間咧，咁你覺得 OK 你先至去中個頭埋去讀，因為如果你讀緊但係發覺你唔中意嘅話咧，其實就好辛苦嘅喎讀得，因為你 constantly 都係做緊呢一樣嘢，咁你會好辛苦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仲未讀或者你有興趣想讀嘅時候咧，呢啲係可以 prep work 你可以做咯。我覺得呢啲都好直接相關啊，特別係因為提及過嗰個接觸嘅人可能唔係你身邊嘅人，我覺得呢個都幾重要，因為
始終平時係冇呢啲機會去接觸呢啲人㗎嘛。嗯。可能話咁下一個問題啦，都想問究竟係咩性格嘅人會適合做音樂治療師啊？我哋提及到呢個可能係比較需要有少少耐心啊，去接觸呢啲人啊，定係話可能點樣去即係可能係未有呢啲經驗嘅咁？你覺得係一個咩性格嘅人會比較適合去從事呢個職業？我覺得嗱，即係我又講下自己嘅經歷啦，即係我以前咧就係一個比較心急嘅人嚟嘅，即係我都認我自己係一個好心急嘅人嚟嘅。咁做咗呢行之後咧，我係覺得自己冇咁心急嘅個人，因為你急唔嚟嘅好多時候都，你個人咧要好心思細密，同埋咧你要諗嘢好快，但係你唔可以心急。同埋要有耐性，即係我覺得有耐性係真嘅。咁另外就係你要有創意啦，因為你始終音樂係creative arts 啦，咁所以你要有創意，同埋你要喺你用緊呢個工具上面，你要知道點樣樣去轉彎，點樣樣去用唔同嘅方式去表達你想做嘅嘢，而令到 client 都覺得喺呢個空間裏邊其實係有趣嘅。我哋成日都講 therapy is life 啦。咩意思咧？就即係話你喺個 session 裏邊，你係希望 client 可以將喺 therapy 裏邊學到嘅嘢運用翻去佢嘅日常生活裏邊嘅。咁所以你唔可以咁離地嘅個人，即係你嗰啲嘢一定要係落地，啲嘢全部都用得翻嘅。咁所以你個人本身咧喺個生命裏邊，即係你嘅日常生活裏邊都係要好貼地嘅。咁你先至可以真係感覺到啊，其實你 client 會遇到啲咩問題咧？你點樣樣去用音樂去將呢個問題幫佢解決咧？咁呢樣嘢係好重要嘅，我覺得。咁同埋即係你即係簡單啲講，就係你個人要好有趣，你個人要好有趣、好有創意，成件事先至會活起嚟嘅。我覺得，如果唔係嘅話咧，你 client 唔會上嚟。即係嚟咗一次之後，覺得好悶啊、冇趣啊、做嘢又唔成功啊，咁佢就唔會上嚟。咁最後我都想請 Angel 分享下對音樂治療呢個行業嘅前景嘅睇法啦。即係你見我講得咁興奮咧，其實我都覺得其實喺香港音樂治療係好有前景嘅。點解我咁樣講咧？其實第一位外國翻嚟嘅音樂治療師咧，係1984年嘅時候喺香港已經即係開業㗎啦佢。咁其實距離而家即係都即係唔係一個短嘅時間嚟嘅，好坦白。但係咧，音樂治療喺香港其實唔算好老嘅一個 profession 嚟嘅，即係算係一個比較新啲嘅 profession 嚟嘅。因為我哋始終到而家呢刻為止啦，即係香港700幾萬人啦，我哋全香港都唔夠100個音樂治療師。咁但係咧，因為各位同行嘅過往10幾年嚟嘅努力啦，咁所以咧，其實音樂治療喺香港嗰個涵蓋率啦，又或者香港嗰個曝光率啦，亦都係提升咗好多過往10幾年。咁亦都因為咁樣樣咧，我哋嘅工作嘅空間啦，或者工作嘅機會咧，亦都喺過往10幾年咧係提升咗好多嘅。反而係個 sustainability 啦，即係我哋講緊持續性。究竟當一個地方佢有興趣去嘗試呢個 service 嘅時候，我係點樣去令到呢個地方繼續有興趣去做呢一樣嘢咧？又或者試咗幾多次之後正喎呢件事，咁我點樣繼續去幫你揾錢翻嚟，去令到呢件事繼續可以做落去咧？令到個餅繼續去分大啲咧？咁就係要靠治療師嘅努力啦。即係我哋講點樣可以令到呢件事，即係你嘅 service 係真係幫到人嘅，因為我哋入得呢一行，淨係想幫人啦，即係我哋唔係人污做咗咁就算噶嘛，即係我哋都希望真係用音樂嘅力量去幫到有需要嘅人，令到佢哋真係可以提升到佢哋嘅自身嘅能力，令到佢哋可以繼續向前行。呢個係我哋入呢行最終嘅初心嚟嘅。我都覺得音樂治療係一個豐富多彩得嚟咧，又好有意義嘅一份工作。係好好玩嘅，係好好玩嘅。即係我覺得係讀書嘅時候好辛苦，但係覺得好有意義嘅。即係你見到 client 佢嗰個進步啦，見到 client 因為即係我哋唔會話因為音樂治療所以佢好進步啦咁樣。咁但係我哋見到佢一步一步向前行啦，亦都見到佢因為佢嘅努力，又因為大家一齊努力向前行而見到佢有啲成果咧。我哋作為治療師亦都好即係。我又唔覺得老為安慰嘅，好似講到自己好老咁，但係感覺到好開心咯。係一定係。好，咁我哋今日嘅訪談就到呢度結束啦。今日就非常之多謝 Angel 有時間同我哋傾下呢個音樂治療嘅一份工作啦。咁如果大家都覺得有呢個 video 係有用嘅話咧，請你哋大家幫手 like 下呢個 video 啦，同埋分享
俾其他朋友仔啊或者同學啊，咁令到更多嘅人可以睇到音樂行業嘅工作嘅可能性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話，都歡迎喺個 video 下邊留言啦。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